TVB 一向热心公益，呢日一众高层率领一班艺员参加一年一度嘅公益金百万行活动，佢哋仲受到大批市民嘅欢迎添。虽然黎耀祥前一晚工作到好夜，但佢呢日都一样精神奕奕嚟做善事啊！会唔会话因为冻啊，朝头早咁样？相反，陈展鹏同袁伟豪就好好彩啦，前一晚唔使拍剧，可以瞓足觉嚟参加百万行啊！我昨晚唔使開工嘅，所以係舒服啲嘅。今日好早瞓啦，已經定係即係一晚都唔瞓咁少？幾個鐘啦，係啊，都等好耐啦，都等咗一年咯，等咗一年。等咗一年展鵬咧，我就成日都想嚟嘅，但係因為要開工，今次咧就終於唔使開工啦，咁就所以嚟咯。咁只不過嚟做善事就大家一齊又代表公司咁開心啫。以往好少機會參與呢個活動嘅胡定欣，呢日就同好姊妹姚子玲以及黃志文一齊參加。佢哋仲透露嚟緊會齊齊跑馬拉松，今次就當分就代表電台出席活動。提到早前佢所任之外，有傳電台將會取消樂壇。